阿堅，你遲啲結咗婚之後咧，一定要享受下二人世界先啊！千祈唔好咁快生 BB 住啊！過多2年，你就嚟變高齡產婦噶咯喎，橫掂你同阿健一齊都好似湊細路咁噶啦，湊多個冇難度啫。你咪向你奶奶取下經先咯。你兩個啊，講呢啲嘅。當初中意阿健係因為佢成個大細路咁，同佢相處真係好開心。但係而家講到要成家立室生 BB，佢都仲係成個大細路咁嘅，我真係有啲擔心。加上未來奶奶啊，一直當佢細路咁湊，生咗 BB 之後，佢實當正自己生多咗個仔啦。咁我呢個做阿媽嘅點啊？唉，一諗起就煩。大細路點湊細路？佢哋一齊喊，一齊笑，一齊玩，一齊睇卡通片，一齊學習，一齊成長。大細路最識湊細路，因為佢哋都係細路咯。笑咩啊你？冇嘢啊！成個大細路咁。阿媽，我得咗啦！成個大細路咁。我想買呢部。唔得，上次咪買一部咯。買咩啊？哇！呢部正嘢嚟㗎喎。哎呀，唔好仲壞佢啦。唔緊要啦，有幾我啫。呢部限量版嚟㗎。等先啦。好嘢。有冇搞錯？成日都係咁，搞到仔唔聽我講嘢啦。咁盡阿爸點得㗎？睇下頭先個細佬幾得戚啊，仲壞晒。限量版喎，俾你啊都買咗先啦。咁又係，但係啊都冇喺個小朋友面前咁揚啊嘛。第時個媽仲有訂企嘅。不過 Ginger 你放心，第時一定咧訓練到個小朋友咧聽晒你話。又唔使聽晒，不過有陣時咧係阿爸講嘢先至最有力嘅。係咩？你知我由細到大都係得我媽一個，其實識聽我媽話嘅啫。講真啦，其實我都唔知點樣盡阿爸嘅，可能我教得仲衰過頭先個男人。我有冇400萬，都唔知點樣栽培啲小朋友。燒壞腦咩你？栽培小朋友用錢嘅咩？用愛噶嘛。至於做阿爸咧，我諗所有人都係一樣嘅，都係一路學一路做。嗱，我都唔識做阿媽噶，咁我哋咪一齊學咯。嗱，你一動，我一靜。Perfect match。Ginger 果然跟得我耐喎，果然有 beat 喎，勁喎。我諗呢個世界上冇所謂完美嘅父母嘅，只要我哋真心錫啲仔女，兩個人發揮所長，互相配合，一定可以令佢哋健康快樂咁成長。